係咯，好感恩有嘅機會可以嚟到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少少嘅生命故事啦，咁樣係咯。咁我之前都喺係啦呢架船上面就服侍咗大概3年嘅時間啦，咁係咯，好似陳牧師講係不論心靈定係身體都係得到鍛鍊嘅。咁啊簡介下先啦 ，Logos Hope 呢艘船係有啲乜嘢嘅目標嘅咧？咁其實我哋係一架書展嘅船啦，咁其實我哋去到世界各地唔同嘅港口咧，都會去開放我哋嗰一層書展嘅層咧，去邀請唔同人上船去買一啲用一個好低嘅價錢咧，去買一啲好高質素嘅船嘅。咁其實我哋最終嘅目的咧係想去到每個國家咧，都係想分享知識啦、幫助啦，同埋希望去到每個我哋到返嘅港口嘅。咁係咯，我哋喺船上面，即係除咗邀請人去到船上面去買書啊，去同佢哋交流之外咧，我哋都會去到岸上面去做唔同嘅服侍嘅。咁係咯，因為去每個港口都有唔同嘅地方啦，都有唔同嘅需要。咁我哋就住可能去探訪教會啊，探訪老人院啊，甚至係我哋有做過一啲叫做眼鏡事工嘅，咁去幫手人哋配置閱讀鏡啊，咁樣都有嘅，係好多唔同嘅，係啦。咁我其實做咁多嘢，最後都係想我哋將呢個希望去分享俾係啦每一個係咯去嗰個地方嘅人啦，就係耶穌基督。藉着呢啲你哋嘅服侍同埋開放隻船，嚟到去將人帶到喺福音面前，又或者你哋傳福音。Exactly， 就係隨傳隨走啦，隨傳隨走啦。咁我想問你嗰陣時上船你幾多歲咧？當時我上船應該係22歲嘅，即係對我嚟講係想去為神去踏出一步，去見識下係啦呢個世界咁樣樣，同埋聽到即係之前講即係呢架船係去到即係唔同地方做唔同嘅嘢，咁係都好被佢吸引嘅，可以去即係好似啱啱佢哋分享咁樣講，其實去唔同嘅地方去認識唔同文化，咁我都好 enjoy 嘅咁樣嘅。所以其實你都係想藉着呢一個嘅旅程咧，其實都開闊下你自己眼界，同埋都感覺上喺個船裏邊嘅生活可能會有一啲可能舊時好穩定嘅生活裏邊經歷唔到嘅嘢嚟。因為係咯，即係正如啱啱所講啦，咁其實係去到每個港口嗰度唔同文化嘅時候，其實即係除咗係咯，當然喺當中會認識到唔同嘅人啦，係啦，去同佢哋去交流啊，咁但係甚至喺船上面咧，因為我哋係400個船員嚟自60個唔同國家嘅，咁淨係單單喺船上面生活咧，其實都已經係一個好跨文化嘅體驗，去認識咗好多唔同嘅文化佢哋嘅獨特之處啊咁樣。我嗰陣喺英國讀大學嘅，咁我喺英國讀嗰一科咧就係動物學嚟嘅，係 animal science。咁好多人都唔知咩嚟嘅咁樣。咁其實如果大家會睇呢個 Discovery Channel 咧，或者 National Geographic 咧，就係類似嘅嘢啦，咁就係去做一個好似science 嘅研究咁樣樣，即係點解嗰隻大笨象會走去嗰邊食嘢啊？點解佢哋會去有呢啲咁嘅行為啊？咁樣樣係咁啊，讀 animal science zoology 係嗰科，你去認識佢哋嘅 behaviour 啊或者習性嘅，你某程度上係可以同佢哋，即係你知佢哋做緊咩係啦。咁當時我都有諗過，即係好似聖經所講，即係話即係要管理全地嘅動物，咁其實你要管理佢哋，要先認識佢哋啦。咁當時我就係咯，去讀呢一科咯。咁及後其實翻到嚟香港，我就係咯，去喺一間獸醫醫院度做獸醫護士咁樣樣啦，係。獸醫院就係你喺冷氣房摸住隻貓咁，然後就打針，然後就去 take care 佢咁樣，咁係啦，一個比較舒適嘅生活嚟嘅。咁你喺船上面，咁因為冇動物嘅，咁其實我當時就唔係失業嘅，咁佢哋都委派咗我去做唔同嘅工作嘅。咁因為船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即係喺上面都有佢嘅工作嘅。咁我哋工作5天，然後1天休息，然後有一日就係做ministry 咁樣。咁所以當時嗰我就被委派咗去呢個水手部度服侍咁樣嘅，係啦。咁我5天就係做水手啦，咁有一日就off 啦，咁然後有一日就去到去做 ministry 咁樣。我想問個傻嘅問題啊，即係做水手咧，我哋成日見搭天星小輪咧，咁樣揈嗰條纜咧好準繩噶嘛。咁但係隻 Logos Hope 大好多噶嘛，揈嗰條繩
同唔同嘅咧？係咪真係好輕易？好似咁樣一掉就一定中咗嗰個等嘅咧？我都想嘅，咁不過咧個事實咧就係因為咁大嘅船咧唔會係用天星小輪嗰啲繩嘅咁樣，我哋用嗰啲繩係粗繩嚟咁大好多。咁但係咧個問題就我哋唔會掟嗰條繩，因為掟就好重，咁我會綁條細嘅繩喺個綁條細嘅繩，咁然後就掉嗰條細嘅繩上岸。咁岸上面咧有其他工作人員咧就會掹，即係接到一條細繩就會掹條細繩，然後就會掹條大繩咁樣樣，又綁好佢嘅。咁咧個問題就係咧，因為同一般天星小輪好唔一樣嘅。咁因為天星小輪就比較細啦，咁就好易就可以掟到。咁你見到後面啱啱架船見到就比較大嘅，咁就佢係比較高啲嘅，同個離岸咧係有個距離嘅。咁嗰陣時拋繩嘅時候咧係要即係架船未埋到岸已經要拋。咁咧個問題咧就係同一般嘅天星小輪唔同嘅，咁啲人唔會理即係個水手拋繩啊嘛。咁但係喺即係望道號就係個個會好興奮咁喺度，哇！準備埋岸，啲人又好興奮準備接架船，咁全世界望住你拋嗰條繩啊！咁一拋失咗咧，就一跌咗落去，全世界就咁樣去一下咁樣，好大壓力嘅。點解佢講得咁清楚咧？我就係拋失繩啊嘛，咁你即刻掹翻條繩上嚟，又再拋，拋到得為止咁樣，係啦。喂，最高紀錄拋過幾多次咧？拋咗一次3次啦，係啊，第3次成功嘅。喺黃道裏邊，水手除咗係拋繩之外，其實好忙嘅喎，做啲咩嘅咧？其實水手差唔多係嘅工作主要係負責去maintain整架船嘅咁樣，maintain船即係差唔多係差唔多所有嘢，就係由保安啦。即係夜晚要幫手當更啦，去到架船行緊嘅時候要負責睇水啦，因為要睇下海上面嗰個情況啦。因為尤其是夜晚咧，係即係你要睇住有冇其他船啦，防止鐵達尼嘅事件出現啦，係啦，係啦。咁啊，然後就一般嘅清潔啦、甲板嘅清潔啦，都係我哋啦。然後去維修啊，係啦，要去除鏽啊咁樣咁各項。咁所以你即係啱啱聽都係同呢個獸醫護士係完全唔一樣嘅工作嚟嘅。去到因為 Logos 咧係去好多即係公海啊，或者有一啲可能平時我哋冇接觸到，會唔會真係有海盜嘅咧？係咯，係啦，尤其是咧，其實我哋去嘅船咧，我覺得3年嘅時間咧有年半咧，其實喺加勒比海嘅，呢個都係最常問到嘅問題。係咪有海盜咧？加勒比係咪有海盜咧？係咯，加勒比係有海盜嘅，都係講緊係15幾年嘅時候。咁到我哋去嘅時候咧，係冇海盜啊！海盜咧係喺索馬里嗰邊嘅，即係非洲嘅東部嗰邊嘅。咁所以我哋去嗰啲地方咧，大部分都比較安全嘅。去嗰幾年係咁就未即係咁樣啦，係啊，就未遇過海盜嘅，係啊。另外係咪仲有一隻OM？另外有一艘船 Doulos 會唔會經過嗰邊咧？係啦 Doulos 咧就而家暫時主要係喺東南亞呢邊去服侍嘅，係啦，咁都暫時好感恩就未遇上過任何海盜嘅。我其實好好奇就係你點樣由一個係咯，即係獸醫護士喺呢個冷氣房裏邊係啦，餵住小動物 take care 住小動物，而搖身一變變咗做一個水手嘅。咁都唔係。即係一晚瞓醒之後，第二日就覺得咁啊準備去船啦咁樣，咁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嚟。咁即係都好感恩當時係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啦。咁其實係咯，當時就遇到一對宣教士夫婦咁樣，咁佢哋新加坡人嚟嘅，就喺英國嗰邊服侍。咁啊，佢哋嗰時做一個學生嘅即係事工啦。咁啊好即係感恩就真係去認識咗佢哋。咁佢哋係喺當中係即係好似。即係好分同我當我係仔咁樣湊咁樣，係啦。咁我好記得其實當時係點解會被佢哋去即係咁大嘅影響係，因為尤其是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即係孤身一人。咁係咯，喺外國讀書，其中一個即係除咗讀書之外，另一個最大問題就係煮飯。即係係啦，即係成日都係我試過煮完一餐，諗住係 for 3日嘅，即係一個大鑊飯 spaghetti 嚟，係啦。咁點知就一個晏晝就食晒咁咯。我就不停咁問自己，其實一個問題喺度，哇！點解又肚餓嘅添啊？成日到我19歲嗰時啊。咁我好記得咧，當時咧呢對宣教士夫婦咧咁樣就喺即係佢哋煮逢禮拜2、禮拜4咧就會煮餐飯咁啊，邀請所有啲留學生去食嘅。咁我聽到有免費飯，梗係衝去食啦咁樣。咁
咁我因為都係細細個喺教會大嘅，咁我都知道誒食完飯實有後果嘅，即係我可能要要聽傳福音啊，或者咩都好啦，咁啊就冇問題嘅，咁 OK 嘅。咁我好記得咧，當時咧食完餐飯之後咧，阿師母就咁走埋嚟，然後同我講話：哦，食完飯㗎啦，門口嗰邊你隨時走得㗎。不過如果你冇嘢做，坐低傾下偈啦，係啊，隨便啊咁樣樣。當時咧我好驚訝嘅，即係話即係點解佢可以無條件咁樣樣去服侍我嘅咧？即係我開頭已經係個腦已經好多 setting，覺得係好多 condition 嘅，但係佢只不過係喺嗰一刻我好感受到佢就純粹想祝福我。即係我同佢係第一次見，我同佢素未謀面，佢就已經係。即係完完全全咁樣，淨係想去愛我去服侍我。喺嗰一刻，我係可能有啲誇張，但係對我嚟講咧，我覺得耶穌就企咗喺面前。我話我同自己講，原來做基督徒可以做到咁樣。我好想可以變到佢咁樣，然後我就係咯，我就開始去一直去即係除咗去屋企食飯啦，都係一直去跟佢去做門訓啊，去認識啊咁樣。咁佢哋就係咁樣去薰陶我啦。咁而佢以前佢哋兩個呢兩位宣教士以前都係喺Doulos 即係中僕號上面服侍過。咁所以佢哋係好 inspire 我，亦都係佢哋最後去鼓勵我話：阿 Tim 你畢業之後，不如試下去當中去服侍下，好適合你嘅咁樣。咁我就有呢個念頭。係，原來就係由宣教士係啦，佢去 demonstrate 咗俾你睇咩叫無條件嘅愛，吸引咗你係啦。覺得係，即係有時候都係話，即係有啲人咧，你係你見到佢嘅時候，你知道哇，呢個人係見過耶穌，佢嘅生命係好唔一樣。我覺得係因為呢啲生命去俾我睇到，喂，原來係有可能嘅。我都係被啟發去發現，喂，原來係有啲嘢可以唔同嘅做基督徒。咁當時就知道上帝對我嘅生命即係改變咗我好多。咁但係即係其實好多人即係可能我屋企父母佢哋未知嘅。咁所以我都選擇翻嚟去同佢哋即係一齊住啊，咁做下嘢啊，咁樣樣。咁亦都係咯，喺當中攞下啲社會經驗咁樣樣。咁但係即係呢個即係去船呢個想法，其實念頭一直喺我心入邊嘅。咁但係其實嗰時都係唔係好知係咪真係成事嘅，因為始終即係話去船係完全諗都冇諗過嘅呢樣嘢。咁或者係要準備啲咩？因為其實我當時係我短宣都未試過。係啦。咁即係你講宣教其實係我都係完全冇乜頭緒嘅。咁不過淨係我一直都想去咁樣。咁就係做咗1年幾喺香港做咗1年幾嘅即係工作之後，我都發現哇呢個即係呢個想法都依然係好強烈嘅時候，我就毅然就係啦辭去工作，咁就係報名參與呢個服侍咁樣。上到船咧，唔係因為當時臨上船之前，即係啱啱講到即係辭職嗰下，其實都有啲掙扎嘅。因為喺當中其實即係都要諗到一樣嘢，就係哇，即係辭咗職之後下個月就冇糧出嘅咯，即係好現實嘅嗰時出係啦。咁之後點咧咁樣樣，咁都有掙扎嘅嗰時其實。咁我嗰時都問，但係嗰時我問咗自己2條問題，就係第一條問題就係人生係咪淨係得咁多咧？即係我當時係啦，我就係諗係咪就係做呢份工就一直做到60歲就等退休咧？定係即係其實有其他可能嘅咧人生？然後第2條問題就係我問自己話。其實我有幾信呢個上帝咧？因為我由細即係都係細個返教會嘅，咁因為我睇咗聖經好多次咁樣，知道即係聽大家都識講創天造地嘅上帝係佢係分紅海嘅，佢做好多神蹟奇事嘅，我咪真係信佢咁犀利？即係如果佢真係咁犀利嘅時候，喂，其實我當我自己如果我有60歲命，我花2年時間出嚟去試下。即係呢個上帝係咪真係咁勁？其實都唔係好過分嘅。然後係咯，我覺得嗰一下其實好，即係如果真係試完啦，唔得嘅時候，咪翻嚟做護士咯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呢一次嘅踏出去咧，就翻唔到轉頭。翻唔到轉頭。係啊，嗰個翻唔到轉頭嘅意思唔係話成世做宣教士咁樣，而係即係
我覺得有啲嘢係好似俾得踏咗上水面之後咧，即係唔係你去睇幾多聖經可以感受到，而係你真真正正去踏咗出去咧，你同上帝嗰個經歷就完完全全唔一樣。因為行過喺水面嘅時候，你望呢個世界已經唔同晒。咁所以我覺得係嗰一次，即係呢一次時機就係即係其中一個擺上啦。我覺得都係上帝即係挑戰我去擺上，我哋要唔要試下擺2年出嚟去試下經歷下我咁樣樣，係啦。咁係咯，但係好似啱啱咁講，即係咪哇咁諗住擺上2年已經係2年半啦，係啦，仲有半年我去 training 咁樣就哇擺上半年咁就係所有嘢都係好 smooth 咧，咁其實唔係嘅，因為係咯，當時我都覺得哇我已經好大犧牲嘅啦，咁上到船咁就應該係哇應該順風順水㗎啦，應該係啦，我已經好委身去服侍，應該乜都得。咁但係個現實就係哇做水手係啱啱講係好辛苦嘅，因為即係喺當中嗰個體力嘅勞動係好犀利嘅。咁啊同喺即係喺同喺冷氣房摸住隻貓係，即係啱啱講係啦，即係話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工作要除鏽啊，去清潔啊。咁係我好記得當時係架船係喺呢個厄瓜多爾啊，係喺呢個南美嘅即係赤道嗰邊。赤道嘅意思係咩？熱就熱啦，係好熱好熱。咁啊喺個赤道嘅時候，咁熱嘅時候架船係鐵組啊，咁熱會發生乜事啊？生鏽係啊，生鏽啦，兼更熱啦，曬到咪好似喺個鑊上面。係啊 ，exactly 就係一個鑊。煎雞蛋可以應該。哇！我好記得當時係熱到咧，我隔住條褲我都坐唔到落個地下度，因為係好熱好熱，係啦。咁係你再諗下，除鏽係其中一個要先即係用個錘仔揼爛晒個鏽跡啦，咁然後要再用一個鋼絲刷，即係電動嘅去磨嗰個鐵，磨嗰個鐵會發生乜事？鐵磨鐵，磨出印來，係啦，就係啦，灰啊，係啊，就更熱咁樣樣。咁我好記得，哇！當時係嗰啲嗰個熱氣啊，攻上塊面嗰個感覺，而家都記得。然後背脊就係個太陽曬住咁樣樣，前後夾攻，係啦，係好辛苦，好辛苦。我話當時即係去問自己一條問題，我話：喂，係咪嚟做宣教士嘅咩？即係咁辛苦嘅，好似做咕喱咁。咁哇係好，即係我好記得嗰陣翻完5日工咧，一開始我第6日係唔想起身，因為係哇好散晒成個人，係做咕喱咁樣樣。即係我個腦咧係知道我係要做呢件事咧，我先至可以即係架船先至可以運作，呢個 ministry 先至可以繼續行。但我接受唔到我心入邊，即係覺得喂，即係點解咁辛苦？我係咪？係咯，點解咁辛苦？咁然後即係做嘢都好攰，就算啦咁樣樣。咁點知生活上面咧都好棘。咁話乜事咧？咁就係即係我同房，因為架船有成400個人唔同嘅人嘅嘛。咁你唔係自己嗰間房嘅，係啦。咁你就係同唔同人一齊 share 一間房。咁我哋就有4個男仔一間房啦咁樣樣。咁啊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咁啊有美國啦，有荷蘭啦，有一個係烏拉圭嘅，香港啦，係我香港啊，係咪一個亞洲人咁樣？咁啊唔同文化好特別嘅就係佢哋對於唔同嘅字咧係有唔同嘅理解嘅，喺文化係有文化差異嘅理解。譬如舉個例清潔啦，係啦，咧咁我哋間房入邊係有個廁所嘅，咁我哋要自己清潔。咁往往咧都係個亞洲人最後頂唔順咧，就走去清潔嗰個嘅。咁間房就得一個亞洲人嘅。咁啊鑊都係我洗個廁所咁啊！哇！我已經覺得即係唔掂喎咁樣，咁我就特登整張 list 出嚟，咁就寫好晒我每個禮拜咁啊邊個洗廁所，咁啊邊個執垃圾，邊個吸塵咁樣。咁啊都好 indirect 喎都。係啦，咁啊冇計啦，咁啊嗰時唔係好識點樣溝通，咁就整咗張表之後就貼喺個船，即係我哋嗰個船艙嗰度就臨 check 房之前一日就喂 check 房啦，聽日不如大家望下個表啊，冇人理我嘅，哇！最尾又係我頂唔順，又係我走去即係洗個廁所，哇！鑊都係我去洗個廁所嘅時候，我又係問喂點解咁辛苦咧？即係點解我唔係嚟做宣教士咧？點解係洗廁所嘅？明明翻做唔入工。係啊，已經好攰啊！即係仲要走埋嚟洗廁所，哇！即係工作唔順，然後生活又唔順，咁所以其實嗰時係
係頭嗰半年咧，係我不停咁問一條問題嘅，我係咪嚟錯地方？我係嚟錯地方，因為我唔係嚟宣教嘅，點解咁辛苦嘅？係咁，所以即係呢個 situation 都持續咗半年嘅時間。咁咪直到半年後咧，咁就聽到一篇講道，係啦。咁我嗰篇講道咧就係話即係個宣教士去分享佢自己嗰個，即係喺宣教工場佢點樣擺上。咁佢其實重點咧兩個信息，第一咧就係佢話上帝去工作嘅方式咧同我哋唔一樣嘅，而我哋要做嘅咧就係擺上一個即係我哋捉得最緊、令我最嬲嘅嘢擺上去上帝手中。最嬲嘅嘢係啊，令我哋最嬲，我哋要 let go， 即係 surrender 擺喺上帝。係。咁然後我哋繼續咧就去做上帝嘅僕人，係啦。咁當下我就問自己咁樣，即係咩令到我最嬲啊？你覺得啱唔啱？個故仔有咩係令我最嬲？輔助啊，或者係推卸責任。推卸責任啊，係啊，即係其實都係嗰個廁所啦，因為廁所。咁我當時就即係嗰個宣教士話擺上你最嬲嘅嘢俾上帝嘛，咁所以令我最嬲嘅咪就係嗰個咁污糟嘅廁所。咁我就即刻跪低喺個床邊咁嘅祈禱。我同上帝講話：神啊，呢個廁所係你嘅，我要擺上。係啦，咁啊，你係呢個廁所嘅係啦主啦，咁樣咁我就繼續做一個忠心嘅僕人啦，係啦，做你嘅僕人。咁啊我麻煩你就同我嗰3個 roommate 傾傾啦，係啦，我唔理你即係同佢講嘢又好，即係懲罰佢又好，即係係咩都好啦咁樣。咁我搞到佢，我頂佢哋唔順，係啦，麻煩你係啦。我記得我祈完嗰下禱咧，上帝就出聲話：Tim啊，即係如果呢個廁所真係我嘅時候，你擺上，你介唔介意邊個去洗呢個廁所？再挑戰啊，係嘛？阿天啊，如果今天耶穌我嚟用呢個廁所嘅時候，你會唔會走去 check 去將啲啊咁啊輪到邊個洗？唔會啊嘛，我衝都衝埋去洗咗佢。我覺得當下上帝再挑戰我就係、即係點解我覺得做水手我咁辛苦，根本我就冇對準上帝。我當時就係、好似話你，好似啱啱講，其實對於宣教仲有好多 fantasy， 即係覺得哇，我去宣教就係淨係講耶穌嘅啫，淨係做侍奉嘅啫。我係唔想去謙卑我自己嚟服侍。我發現當刻我同該人其實冇乜分別。我淨係想獻我想要嘅嘢俾上帝。我覺得好嘅，我就覺得我就覺得傳福音好咯。我就係覺得出去同人分享好咯。我就係唔中意喺度服侍人。嗰下我即刻係發現，點解我做水手咁辛苦？就係、我冇對準上帝。我依然覺得哇，呢個係我唔想做嘅工作。咁就算我當刻我喺個宣教工場，我俾400個宣教士圍住，當我對唔準嘅時候，一切都係冇意義嘅。其實，但係 at the end 就係即係上帝再挑戰我嘅時候，我發現哇，我係即刻要跪低去悔改。我同上帝講：喂，就原來我係幾咁自滿自大，即係我係淨係想俾我想要嘅嘢俾你。我從來冇問過其實你擺咗啲咩喺我手。我當時同上帝講：我神，如果我咁樣洗廁所，我咁樣洗呢個甲板係可以將榮耀歸到俾你嘅時候，你要我洗足2年，我就洗足2年。咁我覺得呢個係我第二個喺當中學到嘅擺上，唔係即係我想點樣樣嘢，問上帝啊，你想我做啲咩咧？去擺上我服侍嘅態度。哇！呢樣嘢真係好，我聽到好感動啊！即係我諗我哋侍奉咗一段日子咧，即係做牧者咧，我哋都要問自己呢個問題嘅。即係我哋覺得我哋只係定格咗我哋做某啲嘢，我哋先至為之，先至我係服侍啊！我哋成專業到我哋只係負責做呢啲嘢。咁但係即係多謝阿 Tim 啊！即係喺呢段唔容易嘅歷程裏邊都提醒即係究竟我哋係咪真係願意咧？我哋有冇對準上帝咧？係啊！而家咧就一齊有禱告守望嘅時間啦。咁阿 Tim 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你而家喺嗰個服侍嘅機構咧，OM，簡介一下啦。咁俾大家可以知道，跟住之後咧可以更加貼地咁樣為你哋嚟到守望祈禱。好啊，好啊。咁係啦，我哋 OM 啦，
中文名就係世界福音動員會啦。咁我哋一間跨國嘅差會嚟嘅。咁啦，我哋係好想係 We want to see vibrant community of Jesus followers amongst the least reached。我哋好想喺即係一啲未得之民嘅地方中間係見到有生命。有生命力、有活力嘅，即係基督跟隨者嘅群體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就係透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啦，一啲其實我哋好想用一啲好有創意啦、好唔一樣嘅方式咧，去將呢個好消息咧帶到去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嘅。咁啊，所以你諗到即係其實點解會有個船咧？咁其實一個好特別嘅方式啦。咁我哋有好多用藝術啦，透過藝術啦，用透過運動啦。咁我都係近期先發現咧，其實佢哋甚至一個咧係做一個啲電視嘅頻道、福音頻道咧，咁就賣去一個叫 Sat7嘅 satellite， 即係一個衛星，咁就將呢個啲頻道咧就直播落啲未得之民嘅區域嘅，係啦，咁就可以播啲即係啦福音嘅電視節目咧，咁佢哋收到嗰啲頻道咧就可以睇到福音節目啦。咁所以係用一個好多元啦、好唔一樣、好創新嘅方式咧，去將福音咧去帶到一啲未聽過福音嘅地方嘅人嘅，係啦。咁我而家暫時就喺香港分部呢度去服侍啦。咁主要就係而家喺動員部嗰度去負責啦，去負責工作啦。咁主要都係去做宣教教育啦，去做推動、去差傳啦，去唔同教會去分享啦，或者係喺幫手去做籌辦短宣嘅，係啦。咁如果啲人想去透過 OM 出去報名去唔同嘅地方去短宣咧，我哋就負責做 interview 啦，同工場溝通啦，幫佢哋寫一個 budget 嘅 letter 啦，係啦，跟住籌款嘅信啦，咁就準備佢哋去個工場去服侍嘅咁樣。頭先除咗即係嗰個短宣啦，或者即係去教會裏邊介紹啦，或者去即係講解短宣啦。而家都用 social media。係啦，我哋都有我哋嘅 Facebook 啦，同埋 IG 嘅，咁就係 OM Hong Kong 係啦。你揾 OM Hong Kong 咧，就會揾到我哋嘅 IG 啦、Instagram 啦，或者係我哋嘅 Facebook 嘅網頁啦。咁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不定期會會定期更新我哋嘅唔同嘅一啲事工啊，或者係月討會啊，甚至係我哋而家啱啱有個比較特別嘅 campaign 咧，就係叫做旅途。伙伴夢旅途係啦，咁可以望一望係啦，大家上去 IG 係啦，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一個campaign 嚟嘅，係啱啱開始嘅啫，咁可以多多支持下。哇，幾有橋㗎！我見到頭先都上過去，唔係好老正啊，或者即係一啲沉悶啊，全部好啱後生仔嘅喎。我發覺你用翻後生仔嘅觸覺嚟到去嘗試緊，係咯，建立個 IG 啊。好似啱啱講，我哋都係想用一個即係創新啊，比較有活力嘅方式去即係啦，同人去分享，即係其實宣教係可以好闊嘅，係可以好多元嘅。咁我哋如果祈禱咧，為 OM 祈禱咧，我哋可以點樣為你哋嘅機構祈禱咧？我覺得可以繼續去為喺香港我哋香港分部就繼續去願我哋繼續成為呢個城市入邊嘅鹽同光啦，係啦，繼續可以做好唔同嘅差派工作啦，係啦，我哋啱啱就我哋公司都搬咗去牛頭角嘅地區，咁都係想係服侍當地嘅係啦嘅同當地教會同行啦，係啦，同埋信徒同行嘅，咁希望我哋可以繼續去捉緊上帝異象去服侍啦。咁而我覺得為到 OM 我哋因為國際機構啦，咁都去為到即係你都見到其實而家日益嘅嗰個衝突啊或者矛盾啊，無論係唔同議題啊定係戰爭方面，都越嚟越即係越嚟多摩擦啊 tension 嘅。咁我覺得真係去為到我哋可以點樣去合一啦，繼續喺主內去服侍啦，去放低唔同嘅即係可能係矛盾啦，而先放即係啦天國為首位啦，係好唔容易嘅，尤其是係咁多唔同國家、唔同文化、唔同背景嘅人喺一齊去服侍嘅時候，為你哋即係喺香港嘅工作啦，為你哋即係繼續嚟到去將個天國觀念啊，即係希望喺一個好混亂嘅世界，希望福音和平嘅福音嚟到喺好多未知之民。甚至乎咧要扭轉呢個世界咧，即係唔好再咁多衝突啦。咁為你咧有啲咩可以守望你嘅咧？係啦，咁係咯，我覺得可以為我去禱告啦，依然去繼續去忠心嘅喺呢個道路上面去服侍啦。咁係啦，因為都學你所講係唔容易嘅，係啦，翻到嚟香港咁都
有好多即係除咗好忙之外，咁有時係咯，我哋做即係呢個工作嘅時候，好易就掛住做咁樣，咁都為我自己嘅係啦靈命去禱告啦，係啦，可以繼續去即係唔好淨係掛住做上帝嘅工而忘記咗上帝係邊個啦，即係自己都 part time 咁讀緊神學進修，希望可以即係有力去完成到呢個係繼續加油咁啊，即係希望進修啦，同埋喺侍奉裏邊咧，即係揾翻昔日喺你經歷裏邊見到嘅嗰個 living God， 喺去到今日香港呢個安定社會佢都係 living God。Amen。係好需要我哋，好需要。係啊，真係同阿 Tim 好激勵嘅一晚啊！咁啊，希望屋企嘅弟兄姊妹咧，你睇到今晚咧，如果你有啲感受啊，或者你好想認識 OM 整個嘅事工咧，大家隨時睇翻。咁啊，希望咧可以話唔定咧有好多朋友行出呢個安舒區，經歷一下呢一個嘅信仰。